我呢句嘢咧就俾人插㗎啦。但呢個係事實嚟嘅，係啊，呢個係事實嚟嘅。即係但係嗰餐咧要食得好飽，營養豐富，而且要揀一啲啱嘅嘢食。我想分享一下上一次你邀請我同家輝過嚟去食嗰一餐，咁啊3個 dish 啦，咁係我想講嗰日食完之後，我記得2點幾，我去到夜晚8、9點都唔使食嘢，其實係講緊係我覺得唔係好飽嘅啫。但係你覺得係好滿足、好富足嘅感覺，你唔需要再食任何嘅嘢咯。所以其實你間餐廳真係太黐線，真係多謝你先。即係你講緊我講緊係除咗發酵嘅嘢之外，你所有嘅嘢你盡量揀無添加嘅。係啊，冇錯。你自家製嗰個良心啊！你而家幾多嘅餐廳，你周邊咩預製菜？我哋唔講邊間啦，冇你咁樣倒人米唔係咁好啦，係咪？但係你老實講嘅，而家有邊一間餐廳唔係要計成本計得咁緊要？我好相信你嘅餐廳薄利嘅啫，即係多銷。係啦，哇！咁大間餐廳，你又要做呢方面嘅，雖然你有中央廚房，可能控制多少嘅成本，但係真係講緊有嗰個食完之後滿足開心嘅感覺，因為我太敏感啦而家。我諗你都有同樣嘅狀況，你出街食飯，你食唔到出面嘅。第一，你食唔到嗰個好原始嘅味道，第一樣嘢。第二樣嘢就係你食完之後會唔會有情緒起伏？好似我自己係好明顯就係，當我食咗某啲嘅食物係唔新鮮或者係佢有好多添加劑嘅話咧，我係食嗰刻會好開心。但係大概2-3個鐘之後就開始 upset 㗎啦。呢個係講緊所謂 gut feeling，你條腸個狀態咯。咁所以咧，其實好 appreciate 嗰一餐，我係好回味啲雞翼啊，好回味個三文魚嘅。係啊，多謝你哋啊！呢啲係真係我覺得係好開心。係啊，多謝你哋賞面過嚟啦，首先。都多謝你邀請啦。係啦。咁都想問下，其實 Green Waffle 係你點樣開始 Green Waffle 呢間餐廳？其實係由我先生開始嘅。OK。我先生喺加拿大出世，喺加拿大回流，識咗我之後咧，佢好掛住加拿大嘅嘢食，跟住就同我一齊開咗間 Green Waffle 啦。第一間喺中環嘅嘉咸街。OK。到而家已經16年啦，即係呢個品牌已經16年啦。咁所有嘅 recipe 啊，都係我哋自己㗎啦。我記得咧嗰時仲我自己有自己份工啦，佢就辭咗佢金融嗰份工啦，就喺屋企不停咁樣研究 waffle 啦、炸雞啦，跟住返到屋企就要試唔同口味嘅 waffle 啦，試咗起碼幾個月啊。咁其實唔係喎，但係而家啲人咧做嘢咧，佢係衝咗先㗎喎，好唔好食佢都擺。我老公係處女座嚟㗎。我女嚟咁係處女座，好大鑊。但係好事嚟嘅，即係你有嗰個堅持，你有嗰個，即係你起碼即係個用心啊！你唔係就咁 start 咗先之後就聽之後，咁掂咪執咗佢就算咯。即係如果唔係點會而家成個品牌16年嘅先？係堅持呢個真係好。其實最難就係堅持，真係。咁又想問下啦，即係開咗16年啦。有冇啲咩特別嘅經歷你想分享俾我知道啊？特別嘅經歷啊？嗱，例如你16年前，即係2010年咁5月10號，仲要知道5月10號。嗱，喺 overall 成個旅程入邊啦，咁我成日都同我 partner 講，其實我哋開一間餐廳，其實你好簡單，但係我哋唔係淨係睇結果，要睇個過程。咁呢個過程入邊，除咗話啱啱講一開始 start up 嘅時候嘅，可能你要試好多嘢之外啦，咁中間可能你由嘉咸街去咗做擺花街嗰邊，咁中間喺呢段 period 入邊有冇啲咩特別嘅心路歷程咧？其實咧做餐廳咧，其實真係好有愛，同埋好有為他精神，先可以做到一個好好嘅餐廳。首先，你用嘅食材一定要好用心啦，而且喺我哋 Green Waffle 好多都係 gluten free、dairy free， 都係自家製。而家有埋生酮嘅 menu， 跟住而家有埋發酵嘅一啲產品出現，呢個係一個冇心完全做唔到嘅。另外就係你諗下做飲食，
世間上有咁多行業可以賺錢，點解偏偏要做飲食？我記得咧，我哋初做嘅時候咧，一日16個鐘冇停，跟住只有星期日6點鐘打後係自己時間，跟住星期一放假，最開心就係呢個半日。係啊，真係唔簡單。我就冇做過飲食業嘅，係啦，我唔係話睇唔起飲食業，而係真係冇咁樣嘅即係冇咁好福氣，冇福氣去 serve 咁多人，係啦。咁但係我 partner 就佢，因為始終佢之前做會所開餐廳，其實佢做好多飲食相關嘅嘢㗎啦。咁其實見到佢之前做過 bartender，真係辛苦嘅。即係講緊佢係喺中環翻工，然之後你成日通宵翻咁樣啦。咁真係講緊我覺得，但係我覺得飲食係一個文化嚟嘅，係冇錯。即係特別你堅持咗咁多年，到而家可能過咗 Covid 過後，陣間都會問翻 Covid 嘅嘢㗎啦，你放心。但係我就覺得 Covid 過後，大家對於個健康嘅意識係強咗唔少，但係最大鑊嘅係。而家個社會嘅文化 social media 就係片面同埋片面碎片化啦。呢個碎片化嘅問題咧，導致大家睇嘢比較片面少少。咁你可能你成日想得到個結果，但係個問題中間可能有好多唔同嘅我唔理啱定錯嘅資訊啦，入咗去之後，你就可能影響成個判斷。咁喺呢個位置入邊，你點樣想俾呢啲嘅信息香港人咧？我比較想知道呢樣嘢。其實堅持自己嘅初心啦。如果唔乾淨嘅嘢咧，你自己都唔會食，點解要俾啲客人食咧？係嘛？己所不欲，勿施於人。係啦，因為都講下，譬如我爸爸都係 cancer 走嘅。really？係啊，所以點解我哋啲食物一定要做到咁 clean 啦？跟住點解會有發酵產品嘅出現啦？咁呢啲全部都係一啲針對身體炎症嘅一啲產品嚟嘅，尤其生酮嘅產品啦，同埋發酵嘅產品。因為而家社會好多一啲添加劑啦，好似你哋上次講，你哋食添加劑多過鹽嘅，而家係咪好多嘢都係唔受控㗎？但係我哋可以控制，就係控制我把口。食啲乜嘢落肚，同埋揀啲產品係真係可以幫助你身體增加你個營養，唔係消耗你嘅營養。你明白嗎？因為好多時咧就係你食咗落去，點解越食越攰啊？越食越眼瞓啊？越食身體越嚟越差啊？其實嗰啲就唔嗰啲產品或者嗰啲食品根本你唔應該食。但係問題就係你點樣去揀？點樣去揀同埋增加你認知？令到你揀一啲啱嘅嘢食咯。呢個都係好無奈嘅，因為人啱啱我提到人咧，就係我哋係一個叫好底層嘅邏輯人性呢樣嘢，就係我睇到嗰樣嘢，佢個名大隻字寫，我就會買㗎啦。但係你會見到嗰啲食物成分表，佢等點樣做到啊？做到勁細，我可能喺度睇唔到啊！嗰啲咁嘅呢個係特登㗎嘛，你要明白。唔係，但係就係講緊，我想講嘅就係大家去到而家呢一刻 AI 嘅時代，你全部嘅成分你都可以直接擺上影張相擺上 AI 嘅位置，幫你去分析會唔會發生炎症嘅狀況。係啊。咁當然有啲嘅公司再無良啲嘅就係你完全冇俾，即係可能出去街邊買嘢。佢冇任何食物成分表嘅，咁嗰啲你就冇得好計啦。你只要靠你自己身體去感受咁樣。但係喺我呢度，我去飲完之後我係好明顯飲完開心之餘，仲要暢通。你會暢通，同埋你會覺得就係哇嗰個即係嗰個滿足感，係啦個滿足感。同埋好簡單㗎，啲嘢乾淨嘅話咧，其實你個神經話俾你聽㗎。其實呢個神經係 train 翻嚟㗎，冇錯啊，係啊，即係我應該用咗2年時間去重新 train 翻我自己個身體，因為喺我前2年辭職份正職之後啦，之後就都開始自己即係全職做自己公司，and then 之後咧其實食得唔係咁乾淨，
咁但係就上年就可能發生咗啲事之後咧，我發覺到我啲情緒唔係咁穩定喎。咁會唔會可以盡可能揀一啲比較自己煮咧？咁我係自己煮嘅，好多我諗有一半時間自己煮啊。啲公司自己噶嘛，可以自己做呢樣嘢。即係當然你再幸福啲，有人煮俾你添。咁但係我想講嘅就係咧，當你食到啲好乾淨嘅嘢，嗰個感覺係你係難以用言語去形容。冇錯，係啊。同埋最正咧，點解我自己煮咧？因為當我見到我老婆佢食到你煮嘅嘢，佢覺得健康開心嗰刻，呢個就係愛咯。係啦，呢個亦都係你做餐廳背後見到佢開心嘅狀況。係啦，呢個就係我哋做堅持今時今日依然都做緊餐廳，其中一個原因就係滿足感。明白，呢個滿足感要記住，但係我會想問翻你啦。而家講緊餐廳嘅寒冬啦，係啊，餐廳寒冬啦。如果對比翻啦，喺Covid 期間同而家呢個做對比嘅話，你會有啲乜嘢感受想分享俾我哋知？Covid 嘅時間咧，起碼香港人都會喺香港消費，起碼佢都會出嚟消費。係，但係而家係完全唔同啦。而家咧就係佢一到長假期啦，一到一啲星期六日啦，跟住就走晒㗎啦。呢個其實仲寒冬過 Covid 嘅。係，而且呢個狀態咧係唔會改變，只會越嚟越成為一個慣性。呢個先係最大問題。所以我唔知道我哋餐廳可以做到幾耐啦。咁將來一定會用唔同嘅形式去營業落去嘅。但係最終你要記住自己做一種生意嘅初心，無論係做飲食又好，做飲品又好，做 product 又好，一定要記住自己嘅初心。我覺得做生意都係要有呢個理念咯。明白，係啊。明白。你有冇睇到我有啲片咧？我特登影住我間房，想要堅持初心兩個嘅嘢。因為其實點解我要做呢樣嘢？我係每日坐喺樹對客嗰陣時，個客嘅後面就係呢嚿嘢。你明唔明啊？你明唔明？其實我就想話翻俾，即係個客人未必入嚟未必見到，但係起碼我每一刻我都提住自己嘅就係、每個客人上到嚟做健康諮詢，我係必須要俾佢知道佢嘅身體問題嘅根源喺邊度。我唔係醫生，我唔會醫病，但係我會用我嘅知識話翻俾你知，你身體唔同嘅器官係點樣去溝通，有啲乜嘢嘅物質產生出嚟。而食一間好嘅餐廳，點樣令到啲物質會變得好咗？呢個就係我一路以嚟想做嘅 education。咁但係最大鑊嘅就係啱啱講碎片化啦，同埋有一批嘅人啦，你當競爭者又好乜都好，佢哋可能就會 keep 住去，可能你都會有競爭者就話呢啲嘢唔好食，又話啲嘢係啦，又怪咁樣，不停咁樣踩你啦咁樣。咁亦都可能甚至你一個唔小心揾咗個 foodie 原來俾人話係點樣，咁就有負評㗎啦咁樣。咁呢啲位其實喺你經營呢個餐廳入邊，我會想問，除咗話堅持初心之外，你仲可以有啲乜嘢令到你可以未來再發展得更好？你而家有冇啲咩準備嘅工作做緊？首先做門生意啦，我自己覺得除咗你有好個 product 啦，你好個 recipe 啦，你個團隊要好完整啦。另外咧就係你點樣可以揾一啲長遠發展嘅一啲資源翻嚟，而 which is 我而家就係做緊呢樣嘢，咁睇下點樣可以幫到香港成個飲食界，或者幫到我哋自己公司揾一啲好嘅一啲supplier 又好，農場又好，呢一 part 可以分享俾大家。哇！呢個我覺得好黐線，因為咧我覺得未來個 trend 走兩極嘅，係一個極端嘅位置。當然啱啱提到就係好多人一放假就翻大陸啦，翻咗去咗其他地區啦。咁另一個極端嘅就係咧，你可能有啲嘅餐廳要走極致本地化，極致本地化，即係例如你呢個自家生產本地嘅嘢。咁頭先提到就係你要揾一啲嘅農場去做呢樣嘢。咁其實我會覺得嚟緊個 trend，因為始終
香港做餐廳競爭太大，當然人人每日都要食嘢，係咁甚至可能我今日同我 partner 去食嘢咁樣，我第一個咧係揀大家樂嘅，係啦，咁佢就話：唔好食呢啲啦，食下啲特別啲嘅嘢啦。即係點樣可以令到大家可以有個思維上，平，即我可能嗰刻就係下午茶係咪應該就咁求其食啲嘢就算咧？夜晚先食好啲咧？即係點樣俾到呢個 concept？我覺得呢個係重要啲咯。都係啦。香港人個習慣咧就係可能早餐、晏晝、下午茶、晚餐咁樣。但係頭先我哋都有講啦，佢最重要咧就係你食啲有營養嘅嘢啦，冇消耗能量嘅嘢啦。其實一個人唔需要3-4餐一日噶嘛。其實最重要就係揀一個啱嘅時間，食一啲對嘅嘢。係呢樣嘢其實已經夠啦。係啦。明白。跟住好啦。咁另外就我都會想問一問，你做發酵係啦，餐廳係啦，餐廳發酵呢個係幾時開始整嘅？發酵咧就係大概23年尾啦，因為嗰時我爸爸有 cancer 啊嘛，其實嗰段時間我爸爸大概19年、20年嗰時有 cancer 㗎，嗰段時間我未接觸過任何發酵嘅，開始啱啱接觸呢一個生酮啦，嗰時我哋餐廳已經開始有生酮嘅 menu 啦，啱啱嗰段時間發生咗好多嘢，即係譬如社會嘅運動啦，跟住啦我爸爸又有 cancer 啦，跟住生意啦。樣樣都有一啲問題出現啦，咁我自己揾方法去療愈自己啦。That's why 我哋個品牌其實有啲心靈嘅理念喺入邊嘅。見到啊，係啦，你個生命之花啊嘛。係啊，呢個係生命之花，但係我 turn 咗佢變咗一個發酵嘅一個種子嚇。咁我自己療愈自己啦，學習 meditation 啦，學習療愈啦，療愈我自己啦，療愈屋企人啦，跟住療愈身邊嘅朋友啦，因為身邊朋友其實 even 有一啲員工有啲情緒病嘅，咁用我嘅方法去療愈佢哋啦。好犀利！其實嗰段時間我已經發覺到，其實情緒同埋 physical 嘅狀態咧一樣咁重要，其實心靈嘅健康其實更加重要啊。其實之後我就開始接觸發酵啦。咁我本身做咗飲食都10幾年啦，一接觸過發酵，其實真係癲咗，即係成件事 into 入去係好開心嘅成件事。咁我就慢慢研發咗唔同嘅產品出嚟啦。咁啊發酵咖啡啦，我哋用緊嘅 sauerkraut 已經喺 Greenmobile 用咗15年啦。跟住我哋有 kombucha 啦，有 kefir 啦，唔同嘅產品一系列已經出咗嚟啦。譬如我哋辣椒醬啦，所有嘅產品都冇添加冇防腐，唔會加任何唔應該加嘅嘢落去。頭先都有講過，譬如我自己屋企人都會因為一啲 cancer 或者有啲疾病，長期嘅疾病、慢性疾病都令到即係成個屋企都唔係咁開心啦，因為你明白到一個屋企其中一員係有呢啲病嘅時候，會影響好多人嚇，所以我更加知道點樣可以做一個飲食嘅一個餐廳或者發酵嘅一個品牌，點樣繼續做落去咯？呢個就係令到我個方向有好明確個方向啦。另外一樣嘢就係嗰段時間我係幫唔到我爸爸，咁點樣可以今時今日可以利用一啲抗炎症嘅產品幫到其他人？呢樣嘢好重要。有冇紙巾啊？冇嘢 OK 嘅，係咯。我都好明白你嘅感受嘅，因為我爸當年走咧，其實喺我就快畢業嘅時候，咁當然我好老實講嘅，喺大學學到嘅就係博盡無悔。我對我爸係可以 kind of 叫做冇任何嘅後悔，但係我覺得好遺憾啦，但係有可惜嘅，因為我作為屋企入邊第一個入大學嘅仔啦，咁 and then 其實佢應該係好想喺度畢業嘅，但係冇辦法親身，即係當然我知喺上面一定睇到㗎啦。咁但係嗰刻其實都會覺得就係
喺經歷咗喺醫療系統嗰個無助嘅感覺之後，我哋係唔係應該要做更加多嘅自救嘅嘢咧？冇錯。即係所以我都好欣賞你去即係發酵產品呢樣嘢咁偏門係啦。咁同埋大家你知出面全部都大財團嚟㗎啦，但係你又會咁堅持，又會去走去開間廠出嚟，去幫你去做呢個發酵製品㗎嘛。我覺得係我要用粗口，因為我做嗰時咧，其實都問過自己即係多過成100次嘅，都問自己你係咪真係要堅持要做？你知唔知要付出幾多同埋幾艱難？因為其實發酵，你問100個人，基本上99% 都唔知乜嘢叫發酵。嗱，我同你都一樣，我哋握下手先。我同你都一樣，應該都可以創造啲潮流出嚟。我哋會創造咗一個我哋獨特嘅養生文化。我會覺得我哋會係一齊攜手做到呢件事。我希望可以堅持，真係越嚟越多人知道，同埋更加多人知道發酵產品基本上係一個天然嘅抗生素。你只要多啲將發酵嘅產品融入自己嘅生活同埋習慣入邊，再加上一啲健康嘅飲食，基本上你嘅身體係冇乜大病。所以其實你係應該要更加多人識㗎咯。希望越嚟越多人知道咯。係啦，因為我唔想話一定要多人識我或者係點樣，一定要知道越嚟越多人知道點樣去揀嘢食啊！希望大家一齊去做咯，唔係淨係我做咯，係啦。因為你可以做到個中心點出嚟，用呢個中心點，所以其實可能你呢段時間就要繼續去搜羅更加多類似我哋呢類型嘅朋友仔一齊去。我就希望有個圈係真係發揚健康飲食同埋認知嘅圈子，係啊，要集合咗成個香港人對呢個健康嘅一個認知，一齊發揮呢個作用嘅一個圈子出嚟。所以喺呢個位咧，我哋點樣去將呢個概念繼續去發揚光大，去推廣呢個香港治未病養生文化咧，係真係要再靠好多嘅人一齊去做。呢個我覺得我哋會繼續去一齊做好嘅，好相信。係啊，絕對會啊，一定要啊，一定要。